好，今日終於好天啦，又係介紹 Java Leo 啊，翻咗少量貨啊。咁呢個咧就最新版嘅就係 Java Leo 406 20寸嘅全女版女叉版，但係抵玩啦。呢個係406噶，咁而家咧就係最新版嘅就係大 M 把，記住啊，之前嗰個係小 M 把呢個大 M 把，同埋呢個咧小 M 佬最新款嘅變速係40T嘅，睇翻呢度後邊40T 嘅飛輪非常之抵玩而家好多客問唔要電變有冇？都有40T嘅，而家都有噶啦。之前仲要改裝嘅，之前嗰個36嘅20寸咁16寸就係32嘅咁都係9速40嘅。咁而家呢個40T睇翻非常之抵玩就唔好買舊款啦，買新款都係多少少錢，多幾嚿水，但係你買呢套件都唔止所以非常之抵玩前邊都係全部版本都係原裝，都係50嘅裝餅原裝咁當然可以升級啦，換卡皇曲柄都可以啦。呢個50就可以換到52、54、56都可以換仲有貨架碌仔嗰啲避震碌仔仲有腳撐座管卡皇嗰啲同埋卡皇嘅巴都有啦座位全部都有啦腳踏同埋而家最新嘅451嘅拎都有好少有啦佢要快啲嘅可以升級451 451嘅拎但係451嘅拎就係要有胎啦，最粗係1.35咁呢個拎咧就可以換菠蘿胎得嘅但係最大175好啦因為會卡住呢個位嘅。好睇翻效果咁呢個9速嘅睇啲上波廿斤先上咁呢個就2波節車記住2波節車佢分享成1波50對40都咩路都得噶啦，好少節車有40噶飛輪有40噶，即係呢個 Leo 有同埋油剎都抵玩睇翻效果，睇效果呢個女拎原裝406。都非常之順咁當然有啲靚拎山刀拎衝擊波卡皇同埋 ODIM 都有好多牌子都有啦山刀破風效果一流承重更加好可以承重130 kg 好，支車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當然係要2波節車點解2波咧？陣間會同你講。咁人哋冇貨架咧，要唔係2波節車咧，會個波腳會卡住2波人右邊向前右轉，呢個座管要高過18，見到18低過就唔得噶啦。你攞住咗上落去咧，就問你攞唔緊向前扭就得啦。高過18一撳就轉埋噶啦然後開咗佢唔記得咗咧呢個唔記得向後拉就得啦一定要向後邊雙頭開咗佢向後推向後推勾住咁就可以推啦但係記住唔好向後推向前推你攞緊然後呢個雙頭車頭嗰雙頭開咗佢咁就可以推啦都係向前推然後座管要鬥起咧就散嘛座管要低過20低過20就得啦鬥起就唔會散嘅咁如果你要入箱咁樣就可以做到最低啦呢度就可以拆呢個快拆之前都講咗好多啦，點對點就可以拆開啦。好，
開一定要開咗頭柱先，唔好開個座管先啊！拉呢度啊，唔好拉呢度啊，拉呢度向呢邊拉。記住呢條油管嚟㗎，唔好夾到啊，推就得啦。唔係夾到咁樣夾到咧就好麻煩啦，要推入去，扭緊就得啦。然後座管見到18就得啦，lock緊。記住個頭向後夾啊，唔好撳。嗱咁就開啦，見到啊？向前推，然後呢個 lock 緊。啊，雙頭 lock 緊就得啦，唔好幫人扭。好，咁就完成㗎啦。好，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拜拜。